意思啊？荔枝個個都同我講荔枝平到爛，我叫你自己來摘，又食又打包，你同我講孤寒計啊！唉，個個都同我講2蚊雞啫嘛，嗰啲荔枝，我話你聽，你增城嘅荔枝有2蚊雞，食懵你嗰啲靚荔枝冇個，係㗎，個個都話哎呀，家啲荔枝好平啊，好平啊，平嘅荔枝你哋又唔食啦，靚嘅荔枝你哋先食個。咁可以喎，老細，你個仔真係事業有成喎，有得考慮喎。冇落雨啦，好天啊，好天啊，冇落雨啦。唉，嘥咗我今日時間啦，真係好嘥咗佢時間啦。冇落雨啊，我又冇出去擺檔，嘥咗1日時間啦。佢以前考去㗎，考去嗰度兆中嗰度讀㗎。你以為我個千金讀書好差？我千金讀書就係太過叻啦，太過叻就供唔起啦。你以為啊？趕山路係咪啊？冇係考慮乜嘢，讀書讀得太過叻，讀書讀得太過叻，不停咁樣要去讀書㗎，你知嘛？不停咁樣要考試㗎，學醫嗰啲不停咁樣要做作業㗎，你以為啊？親家，你咁快叫我親家啦？你個仔都冇，快啲叫你仔入嚟關注我，你先好叫親家。你都想食荔枝，我哋乜嘢都唔多，荔枝多。長江鋪賣荔枝，我喺增城啊，我冇賣荔枝。係啊，冇賣荔枝啊。出邊路邊嗰啲唔夠稱㗎。係啊，出邊路邊唔夠稱㗎。趕山路，努力，佢而家佢係自己供佢自己。如果唔係佢自己供佢自己都頂唔順啊！佢好少話問攞伙食費嘅，好少問人哋去做家教㗎老細。你以為啊？有時候仲有啲玩具寄返來俾個細個。啊！大嗰隻蝕本貨就冇呢條路，個大嗰蝕本貨直情就當你識印個，即係嗰個男嘅咧，個仔大個仔咧就始終都冇女仔咁懂事㗎，女仔又懂事啲㗎，女仔佢自己，因為個仔又拍拖咯，個女就未拍拖喎，成恩個女就真係未拍拖嘅喎，中新市場。佢係啊，佢揾嘅好少。咦喲，你個閪佬而家先關注我，叫親家都叫咗幾十聲，你先叫咗我親家。係咪真個？中新市場街邊都好多荔枝捧出來啦，街邊都有好多嘅，係你先好講喎，聖恩，冇你又冇講喎。佢揾係好少㗎，但係好過冇啊！即係好似我哋以前細個咁樣賣雪條，我哋以前細個賣雪條可以揾到好多咩？夠自己用就得㗎啦，真係㗎，夠自己用就得㗎啦。你諗佢仲幫襯屋企，俾好多屋企啊？你以為啊？我又一個外母乸。要唔要上罐9蚊9個大頭菜俾你哋啊嚇？咁多叫外母乸，係喎，叫親家嘅咧就叫你個仔入嚟見我喎，係啊，叫你個仔入嚟見我啊，講乜都假，係啊，你哋講冇用㗎。今日星期幾啊，老細冇識返學嘅咩？返學啊，一個星期佢都冇返一次。佢讀書㗎，老細。我仔就在陽光，千金就在博羅。乜東東啊？哦，你問佢個荔枝幾多蚊一斤係咪啊？
你仲不如去我嗰度摘，我都任你食任你摘咯。再堅持多幾日，荔枝就有咯。叫你個仔過嚟摘啦，阿聖恩。嗱，要叫你個仔啊！你個仔有實力嗰陣時咧，就叫你個仔幫襯下個細嘅喎。佢哋個仔叫我外母，個個都叫我外母㗎。